夜晚，麥兜攤喺張床上邊，望住個手機，睇住個 WhatsApp 對話框停留咗喺乜乜嗰度。麥兜內心有啲掙扎，應該要 send 條 message 俾佢嗎？佢打咗又刪咗，刪咗又再打過。後尾佢打咗一條好簡單嘅信息：你最近點啊？佢都係 send 咗啦。佢呆呆地望住個熒幕，心跳加速，就等緊個藍剔出現。過咗5分鐘冇反應，過咗半個鐘都係冇反應，過咗1晚都係未讀。麥兜喺度苦笑，原來呢個符號都可以令人咁失望嘅。但係最搞笑嘅係，原來佢唔係 send 俾乜乜，係 send 咗俾媽咪啊！